英文係 If it's to be, it's up to me。中文係若要如何，全憑自己。即係好感恩啦！喺比賽未完咧，就已經成立咗即係米粉嘅即係後援會啦。即係我有個願望啦嚇，即係年年都會繼續見到大家啦，然後就不斷去好似由水上面就翻嚟岸邊，再去陸地試下再去高啲，再去高啲，睇下有冇機會我哋就坐飛機去慶祝生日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係啊，即係係咯，一路越做越好。咁我會努力，亦都收到晒大家嘅支持。上年嘅3月講咗話個電影會喐，咁啊喐到今年嘅3月咧，終於就到啦，個撥款終於都到啦，真係會喐啦。咁我嚟緊咧就會係即係密密地要去籌備個電影啦。咁會 casting 啦，咁我可能會有啲 open cast 啦，open cast 大家都可以嚟 casting 嘅。我拍緊戲期間，可能某程度上。可能大家都會行過路過知我喺邊度嘅，但係千祈唔好太過即係成抽人喺現場，因為咧攞住個牌嗰啲咯。係啦，千祈因為有演員有成，可能有啲劇情嘅嘢想即係未必係想公開住咩都好，或者會影響到嗰場戲嘅。咁我又唔想大家唔開心，咁所以如果就算大家知道你默默喺遠處咁樣影響我咧，都 OK 嘅。但係小心被即係一啲可能我啲即係現場啲 PA 咧嗰啲助祭。誤以為你哋係記者嘅話，咁就可能會驚驚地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可以大方啲過嚟同我打個招呼，咁啊 OK 啦。咁但係如果我真係做緊嘢咧，咁可以大方啲喺隔離默默地點下頭都 OK 嘅，係啊，俾個眼色我都收到大家㗎啦，好唔好？打個眼色俾大家教大家，你會點打？歌嗰方面咧，大家想唔想我出歌㗎？所以我好努力儲緊錢㗎。你而家見我咧密密咧周圍去演出咧，我好努力去儲緊錢㗎，係啊 OK。咁啊，我希望自己會我揾緊歌，咁啊唔俾大家聽任何嘢住，因為我自己都我想整理好晒，即係實或有一兩撇先至好俾大家知道有啲咩會發生啦。咁我就密密地揾緊歌，咁亦都歌嘅類型咧都好廣，係啦。咁啊，而且我唔係淨係想做一首歌，我會密密練嘅，我認真嘅，我都好想咧，即係可以好隨隨便便俾人撞到嘅時候，啲人以為撞到埲牆咁樣啦。哦，咁平。係啊，係咁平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即係我期待我自己係會有嚇，即係嗰啲馬甲線啊嗰啲，我期待啫。如果唔得，我都會揾下啲邊個化妝師可以幫我，即係打翻靚嘅陰影啊，咁啊影輯相咁樣啦，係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會嘅，我會努力嘅，我真係會努力嘅，我應承大家，大家一定有得睇嘅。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只見陽光千萬里。我想做我命運符號，用我力鋪我路途。好辛苦你啲兄弟話，你做咩叫我上台嘟嘴？最緊要身體健康，真嘅，唔好成日病，唔好成日病，係啦。最緊要係咩咧？瞓多啲覺，生日快樂！咁啊，繼續得米，歌藝繼續。高人一等，其實最緊要係揾多啲錢啦。哇！我哋呢個好實際㗎嘛。咁啊，身體健康。雖然呢一句我出口都有啲奇怪，我成日病，最緊要都係身體健康啊。祝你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一帆風順，心想事成，做啲咩啊？大紅大紫，跟住又越嚟越高。我覺得佢喺大家面前咧，成日都係笑，即係成日依起棚牙笑啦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認識嘅佢咧，就係好多嘢諗，好似有少少抑鬱咁樣嘅，係憂鬱係咪？你想講？希望佢可以真係開心心咁做人。我覺得米高咧真係一個，佢帶俾我哋好多感情㗎，我成日都覺得，係咪先？即係嗰種感情係會有，即係會搣到我哋入邊嗰個心裏邊嗰種慾望啊、感覺啊、想喊啊、想笑啊，搣出嚟嘅。有我的愛人，這日明天。世把他寵愛。多謝大家，呢個係每個米粉都會有嘅生日，係一個原音嘅口琴喎。咁呢個。
呢個應該係做啲新嘅嘢咯，我覺得關於可能係即係自己首歌嘅錄音嘅一啲花絮，或者係電影嘅嘢咯。米粉家人啊，都送上一句説話去俾米高嘅。我自己睇，我覺得真係流咗嘅。你冇事，係啦。我想講，我明白嘅，即係整齊啲咧，咁咪推出嚟會整齊啲嘅。我知道你係想手寫嘅，但係手寫咧，大家即係會更加困難啦。唔好嘥呢啲時間。但係我收到你哋每一個人裏面啲字，我係逐隻睇嘅，我只會感動先流淚嘅。OK， 而我感動嘅真係 OK。生日快樂！